個動作，哇！嚟啊，跟住嚟。哇！咁隻手反咗，係。好嘢！第二個動作，哇！呢位朋友你都可以試試。哇！好嘢喎！呢位朋友跳啲舞蹈好似啲 Michael Jackson 喎。第三個，哇！呢個你唔好跳成黃飛鴻啊！同你講。哇！喂！跳呢邊。係啊，好嘅。第四個。要高啲。大家話得唔得？啲掌聲佢。呢位朋友嗰啲舞蹈嘅風格咧，成日都模仿 Michael Jackson 嗰啲好有型嗰啲姿勢，但係佢呢啲跳 pat pat 嘅動作咧，我睇落去又有啲姣斯燉冬嘅感覺。